Hello，大家好啊，我係 Christina。多謝大家翻嚟我呢一個 channel 先啦。咁如果你係第一次聽我嘅 channel 嘅話咧，咁都多謝你收聽啦。我好快介紹下我自己先。咁我本身咧係一個global 嘅 headhunter 嚟嘅。咁我做咗10幾年啦，頭嗰10年都喺啲大 firm 嗰度做啦，亦都係 top performer 啦。咁去到5年前我自己創業啦，咁我有我嘅 global 嘅獵頭公司 Lawrence Wharton，咁亦都有執 CV 卓職呢一間公司，其實佢哋係同一時間開嘅。咁因為嗰陣時，除咗我做獵頭之外咧，其實亦都有好多揾工仔咧，其實對於事業啊或者揾工好迷茫啦，好驚自己揾唔到工啦。咁我就希望利用我嘅專業咧，去 share 一啲點樣去揾工啊？點樣做 interview 啊？同埋咧，幫佢哋執靚份 CV。咁所以咧就過往呢5年咧，都認識咗好多唔同行業啦、唔同 level 嘅揾工仔啦。咁亦都 achieve 即係90幾% 嘅成功率咁樣嘅。咁咧所以咧我就即係好希望咧可以係透過我嘅唔同嘅 social media channel 啦，去 share 一啲關於個 market 嘅一啲 insights 啦。咁令到揾緊工嘅你，或者係喺職場嗰度想增進下我哋即係 market 究竟係點樣咧？咁樣嘅知識嘅揾工仔咧，都可以有啲得着啦。咁同埋有時間都可以關注下自己嘅事業啦。希望大家可以喺事業上面都獲得好好嘅滿足感啊，同埋都做得開心啊，做得成功啊咁樣嘅。咁咧，今日咧，我想同大家 share 下一個topic，就係2025年嘅職場嘅新趨勢。咁首先咧，我想講話，即係如果你有留意開我嘅YouTube 咧，我之前都有有一個 video 咧係講如果 jumpy 嘅 CV 點算好。咁咧，今日呢一個 topic 其實都related 嘅。咁今日咧，我想講就係點解job hopping 唔再係壞事咧？咁樣咁以前咧，我哋睇一個好嘅揾工仔嘅 CV 咧，就成日都會睇佢係咪 stable 啦。咁但係咧，如果你係即係有大家一齊命運共同體經歷過呢5、6年嘅時候咧，你都知道有啲嘢咧唔係我哋想咧就可以做到嘅，或者控制得到嘅。我哋以前去追求嘅可能係好 stable 啦，咁但係而家冇咩嘢係 stable 嘅，係好多 changes 啊呢一個世界。咁所以咧，好多揾工仔咧喺呢5、6年咧，都轉過好幾份工啊，即係開始變得 jumpy 啦嗰個 CV。咁咧，好多揾工仔就會好驚會唔會因為咁樣咧揾唔到份好工啊？或者interview 嘅時候真係唔知點樣答啊？同埋會唔會係我自己問題咧？要係咁轉工啊？咁甚至係有好多公司佢要炒人，咁呢啲我哋控制唔到啦。咁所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即係嚟緊呢一個趨勢，我哋唔需要再去擔心嗰份 CV 係唔係 jumpy 啦。咁咧，首先亦都 share 下個 market 先啦，因為個 market 其實而家都係處於一個裁員潮啦。咁無論係大公司、細公司，對於請人嗰個 budget 咧係收得好緊啦。有好多嘅job role 咧，佢哋都睇緊點樣用 AI 或者係outsource 去一啲平啲嘅國家啦，去做嗰一啲 task 嘅。咁咧，因為我自己都係做生意啊嘛，咁我就想同大家 share 下，因為我曾經咧，喺我啱啱創業嘅時候咧，我都係有用喺Asia Pacific 嘅talents 去幫我做某一啲 task 嘅。咁隨住我個生意一路去 grow 咧，調翻轉啦，即係而家好多人去諗住喺 APAC 請揾工仔，其實調翻轉我就開始喺香港嗰度請揾工仔，因為我覺得香港人始終係有一個即係好專業嘅精神啦，同埋即係大家都好中意工作啊，好希望做得好啊。咁呢一樣嘢係我做生意我即係自己深深體會到嘅。咁所以咧，個 market 雖然差啦，咁但係我相信我唔係唯一一個咁樣諗嘅老闆嚟嘅。咁所以咧，希望大家都即係唔好話覺得哎呀有 AI 啊。有第二度嘅揾工仔啊，我係咪揾唔到工啦？即係唔好有呢一個諗法先，因為呢一個諗法其實即係
其實都幫唔到我哋，係咪？我哋始終都係要揾一份工嘅咁樣。咁所以咧就同大家 share 下啦。咁第一咧就係其實有啲嘢我哋控制唔到嘅，譬如話個 market 佢係裁員就係裁員，或者嗰間公司佢唔諗住 grow 啦，佢諗住縮啦，諗住save cost 啊，咁其實就會裁員噶啦。咁呢一個其實唔關我哋係咪 jumpy 唔 jumpy 事，呢一個係關於個 market。咁所以咧好多而家揾工仔相對上比較 jumpy 咧，呢一樣嘢我唔會用壞去形容咯。其實呢個只不過係一個 market 嘅 norm 咯，係啊。咁第二啦，就係係啦，真係要轉啦，或者我哋真係有好幾份工都做得唔係好長啦。咁其實我哋都要 embrace 嗰個 change 啊，即係要點講咧？要去睇 change 未必係一件壞事嚟嘅。調翻轉咧，我哋可以利用又要轉變啦。其實點解咧？我哋去思考一下，究竟點解我哋要轉工，同埋呢間公司係因為咩原因佢要去裁員咧？咁其實呢一樣嘢咧，都幾可以幫到我哋咧，去 future 去 plan 我哋自己個 career 嘅。係啊，咁去到之後咧，就係既然係咁嘅話咧，其實我哋喺未來揾工咧，嗰個策略一定要諗得好好咯。我哋要好 selective，點樣去揀一間公司入唔入咧？係咪因為個 brand 咧，定一話係因為公司嘅規模咧，定係因為嗰個人，即係嗰個公司個 culture 咧？有冇發展嘅空間咧？呢一個 job role 有冇價值咧？定一話係一啲可有可無嘅工作咧？咁我想同大家 share 下咧，唔係大公司就一定係好㗎，因為大公司有大公司嘅制度啦。咁好多時候佢哋而家係因為即係而家係裁員緊啊，save 緊 cost 啊。咁所以好多時候咧，even 有一啲公眾喺香港咧，其實佢哋都會去睇其實會唔會可以將啲嘢慢慢移走咧？咁就算你入咗去咧，你都要擔心就係話，佢如果移走晒嘅話咧，你份工又會冇咗噶啦。咁所以我哋去揀嗰份工嘅時候要好 selective，喺個 interview 嗰度問得好清楚，同埋了解究竟個公司未來嗰個 plan 啊，個發展個方向係點啊。咁呢一樣嘢咧，其實都好緊要嘅，一定要部署好。咁就算個 brand 係幾靚都好，如果你見唔到嗰個 job role 嗰個價值，俾唔到你一個可以去進步，可以去學新嘅嘢，可以去發揮嘅話咧，其實你都要諗一諗，究竟應唔應該去 take 呢一個 offer？係啊，咁咧另外咧就係又係我成日講嘅一樣嘢啦，就係雖然我哋份 CV 好似好 jumpy 喎，或者係近呢幾年係咁轉工喎，咁我都對自己即係有少少失望啦，即係點解會咁樣啊？係咪我自己問題啊？咁樣咁我成日都會叫我嘅揾工仔客戶咧，一定要相信自己，亦都要有呢一個信心，自己係一個好嘅揾工仔嚟嘅。咁呢一樣嘢咧，關於信心咧，我諗我之後再開一個 topic，比較 deep 啲去講啦。咁但係呢一樣嘢我哋係一定要有咯，因為你都唔相信自己嘅時候，人哋又點會相信你咧？咁樣，咁我都好記得咧，我去做好多career 嘅 consultation 啊，或者做評估嘅時候咧，我都有好多客戶一開頭係會有呢一個諗法嘅。咁因為我做 consultation，我都即係點講咧？我有時因為我睇到佢個價值啊嘛，咁所以我就會。即係我唔 agree with 你啊，即係好肉緊啊！點解你會覺得自己冇價值啊？你咁好啊咁樣，咁其實我嘅揾工仔客戶咧，一開頭都即係有時會唔係好相信啊！即係哇，好似其實 Christine 好似得你一個係咁覺得嘅啫，係啊！但係因為我自己係做呢一行做咗好耐啊，即係嗰個人究竟好唔好，其實即係我都好容易會睇得到咯。咁所以如果我真係會share，譬如話呢一啲係你嘅 strength 嘅，咁你都可以翻去思考下究竟係唔係咧？我係咪真係做得好嘅咧？呢一樣嘢，咁如果你思考咗覺得係嘅，咁希望呢一個就係一個好solid 嘅 point 俾你去相信自己，亦都尋回翻你自己嘅自信啦，咁樣。係啊，咁最後啦，就係
我哋喺無論啦，即係我哋喺揾工又好，或者 interview 又好，無可避免。如果你係一個好 jumpy 嘅 CV 咧，其實個面試官咧都會問你啊咁樣嘅。咁但係咧有啲嘢我哋改變唔到嘅，即係過去我哋改變唔到啦。咁但係咧喺個 interview 嗰度咧，都好好咁樣去 show 自己嘅 value，你個價值係點樣？真正去了解嗰間 firm 究竟想做啲咩咧？有咩 plan 咧？點解想 grow 咧？係咪對呢一個社會有啲咩 impact 咧？係啊，揾唔揾到你工作嘅意義咧？咁如果係揾到嘅，努力去爭取個 offer，收到 offer，努力去做，公司好咧，佢就唔會裁員嘅，佢反而係會 expand 嘅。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如果揾到一個 offer 嘅話，揾到一個好嘅公司、好嘅老闆嘅話，大家一齊去努力，去發揮，令到間公司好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好 stable，亦都會做得好開心。咁最近咧，就算有 offer 或者入到去，大家都可能會發現，哇，其實都好難做啊！係，我係咪要走啊？咁樣咁大家可以聽翻我之前嘅一啲 podcast 啊，或者我嘅一啲 sharing，究竟係咪要走，定抑或可以留低咧？可以繼續發揮自己嘅價值咧？咁樣咁當然啦。每一個人嘅 case 咧都係好唔同嘅，咁所以 that's why 我自己係好中意去做免費評估，因為就算你唔揾我做career coaching 或者 consultation 或者揾我執 CV 都好啦，其實嗰個免費評估咧，嗰15分鐘咧，其實我都好盡力去 share 一啲 market 或者究竟你係咪有呢一個需要份 CV 寫成點咧，或者我哋亦都會透過同你傾呢15至20分鐘啦，去聽下其實你點樣去睇你自己嘅咧？你個狀態點樣咧？咁我嘅呢一啲 insights 咧，其實都即係可以幫到揾緊工或者喺職場上面嘅你咧，去思考一下，或者有啲新嘅 idea，大家去brainstorm 一下出嚟嘅。咁所以有需要嘅話咧，隨時揾我去做免費評估啦。我都好希望可以認識更多優秀嘅揾工仔啦。咁同埋最後咧，如果你係香港嘅揾工仔啦，或者你係喺外國諗住嚟香港，或者喺香港喺外國嘅揾工仔咧，都同大家 say 個 hi 先啦。好希望嚟緊繼續喺 YouTube 嗰度可以同大家去connect 啦，可以俾到更多嘅正能量啦，同埋一啲 insight 俾大家。咁祝大家生活愉快先啦。好，咁下一次再同大家傾，拜拜。